車要翻埋。出發之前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個 channel 同埋撳埋個鐘仔啦，咁可以支持一下我，咁啊去多啲唔同嘅地方介紹，拍下片俾大家睇下。大家好啊，Scorpio 啊，今日啱啱放工，咁啊雨過天晴啊，自己出去影下相啦，帶咗部 Leica Q3。普遍九龍塘啊，特別係歌和老街一帶咧，都充滿英倫嘅風情。咁特別係初夏嘅時候啦，陽光明媚，雨過天晴咧，真係幾唔似香港嘅。咁啊，每日返工放工都會經過啦。咁今日咧見聽日就放假，咁啊決定就帶定部 Q3，一個人咁啊慢活細看。咁啱啱落完雨，咁啊去石硤尾行個圈啦，影下相啦。入嚟嗰陣有陽光，入咗嚟又冇晒陽光喎。呢個影子幾靚，但係可惜啊，唔係完全覆蓋喺個球場嗰度。幾得意喎！呢度有條路咁樣嘅喎，轉過去呢就係出口啦，幾得意。呢條路唔知落唔落到去嘅啦。原來呢條路嘅出口就係通往南山村個位啦。咁我哋橫掂都係啦，上去南山村行下啦，好耐冇行過啦。呢一個大坑西村仲未拆喎，仲丟空住喎。拆嗰排呢，公司多嘢做，都冇時間嚟影相。影得嘅時候呢，都入唔到去啦。好多師兄都影㗎啦。哇！呢啲都幾有九龍城寨 feel 喎。上面呢有石屎，跟住呢度有無端端係磚嚟嘅。呢度就木板風波，下邊呢就垃圾房咁樣。九龍城寨拆嗰站咪都係咁咧，外圍兜個圈啦，入就入唔到啦。呢個酒樓繼續舞照跳啊！夜晚我記得佢啲霓虹光幾靚嘅。呢度幾得意喎，4條燈柱圍咗個圈。哇！落雨啊，行下啲街市啦，呢度啲舊街市都十室九空噶啦。咁咧剩翻少少菜檔啊、魚檔啊，咁就會做下街坊生意啦。上面就係一啲乾貨檔攤啊，咁啊，但係都比較凋零啊。咁但係咧，偶然都有啲嘢影下嘅。舊時啲街坊鄰里關係就係咁樣嚟㗎啦，喺個街市入邊共用呢啲洗手盤，咁可能洗下菜啊、洗下啲工具等等啦，一邊洗菜一邊傾偈，建立一個街坊鄰里嘅關係。好大雨喎，而家點算呢？睇嚟上唔到去影啦。哇！越落越大喎，冚冚聲喎，而家點搞呢？大雨到有水氹啦，睇下影唔影到呢啲啦。
一個人落雨影相有一種浪漫嘅感覺。同阿 Peter 出去影相、聯誼傾偈、開心係一種層次啦。咁但係有時落雨，自己一個揸住部相機，想行到邊就影到邊，揸住把遮孤獨嘅感覺，其實都幾有趣喎，幾浪漫喎，幾有我啱啱開始攝影嗰陣嗰種感覺。真係唔係好妥，出嚟先嚟落雨，出嚟影相先嚟落雨，仲要越落越大。好在啱啱細雨咗嗰陣，上咗去影嗰陣相。如果唔係咧，都真係影唔到個球場啊！而家咁嘅款。另一邊嘅大坑西村，咁原來咧已經開始清拆啦喎。近睇嘅大坑西村，哇！大雨大到咁，可能今日收皮啦。咦，喺雨中咧，發現有啲拜神嘅地方喎，幾特別。繼續堅持拍片啦！好在又帶遮啊，今日，唉。唔知大家記唔記得之前同 Peter 嚟石硤尾用菲林嘅時候咧，影過一排大廈下邊有啲人喺度拉二胡啊，喺度唱分飛燕嘅。咁啊，隔離嗰排舊樓咧已經完全拆晒，仲要起埋新樓啦。咁啊，就嚟入伙添啊！如果嚟香港旅行啊，中央飯店絕對係一個特色啊！入邊仲停留緊一個70、80年代嘅感覺，咁啊有啲人拉車仔嘅，咁不過咧我就唔中意入邊嗰種油益味，有啲臭臭地咁，所以就少去。雨過天晴，但係咧行到攰攰地，咁諗住行1個鐘啫，去到太子咧就翻屋企啦。呢度仲有架特別車可以快脆啲翻到屋企啊，翻去陪個女啦。咁本身咧諗住今個星期約阿 Rayson，但係佢真係太忙啦，咁唯有遲啲再夜攝啦。咁睇下下一次我會去邊度影相啦。咁記得大家如果有興趣支持我嘅，咁麻煩 like 下我套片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。多謝大家收看，拜拜。